地道嘅香港，能歌嘅牙豬同羨慕嘅 Tiger 去認識香港另類嘅舞，而 Step 想問兩位嚟到呢度咧，感覺係點咧？感覺啊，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就陌生嘅，陌生啦，對呢個地方係啊，所以都未知用一個咩嘅心情去應對佢。你好，你好，咁你被譽為係呢個最年輕嘅男模師啊？係。咁我想問下你本身點解會接觸呢個行業？咁 Oscar，我之前知道你有訪問啦，咁你喺訪問之後有冇啲特別嘅趣事發生咧？有嘅，係個訪問出咗街之後，咁即係多咗人識自己啊。最搞笑嘅有陣時，直頭喺個靈堂入邊。我又應唔應承你哋好咧？咁我話咁你哋自己嘅你哋 OK， 咁我咪冇所謂咯。嗱 ，Oscar 師傅真係唔得，一講到破地獄咧，我一定要問到底嗰幾塊瓦片到底係咩嚟？即係喺呢個儀式係代表緊啲乜嘢？其實有9塊啦，我今日教你哋啲最基本入門嘅嘢咯。嚟破地獄。第一步要學啲咩？就係打油扣，就係用個油扣嚟產生出嚟嘅。最經典嗰下。係啦，多數咧我一份咧就會用22張。22張。係啦，咁呢個份量就會啱啱好。嚇，好似啱啱好喎，呢度22張。你好強喎，係你攞俾我㗎。佢一攞練到係。已經係22張咯，咁上下啊嘛，因為我哋。OK，而家擺喺手心先。擺喺手心。係啦。哇我哋對住攞咁樣位啦。嗱，呢一路個原理係蛋撻咁樣嘅玩法咯，好似。嗱呢個象羊啊，係細啲啫，象羊。老師，你呢個會唔會太靚太工整？好似機整咗。你睇下我，完全係凹凸不平啊！本身望落係一啲手板眼見功夫啦，以為好簡單，其實原來要接一個圓形好靚嘅一個油扣出嚟都唔係咁容易咯。而家第一步你哋就叫合格啦，俾你哋過關啦。跟住落嚟做嘅就你哋應該都好熟行。係啊，我對你哋都有信心嘅。係咩？就係我哋試下玩音樂。玩音樂。So far 應該樂器自己對自己嚟講應該唔算陌生啦，同埋唔算難嘅一樣嘢嘅。今日我就教你哋吹笛子，搬落去，掂住。係啦，有少少類似，係啦，聽到少少，得唔得？淨係聽到一個漏氣嘅聲啦。係啦，漏氣係證明啲灌唔到入去啦。好啊嗱，有啲眉毛啦，係啦，有啲眉毛啦，佢嘴型啊，你嘴型爭啲，好輕啊，就啲氣。我呢個係咪最難嘅收勢嚟㗎？盡量收細，我完全一粒音都冇。收細啲。我自己發聲喎。唔會燒抽筋啊條腰。你試下吹我呢支睇下吹唔吹得響？好啊，我懷疑我呢支難啲嘅。哈姆太郎嗱 Tiger 咧就可以講合格，係因為咧第一次吹咧響咧其實已經好好噶啦。OK，咁啊嗱你啊，我要加緊練習，努力啲啦，努力啲。嗱我哋下一樣嘢學咧就係嗱又係你哋熟嘅嘢啦。即係咩？今次我哋都話我哋熟㗎，完全下一步真係熟㗎。OK，係啦。有冇睇過一套韓國電影《與神同行》？有。咁啊嗰套電影入邊有講，咁就係帶個先人就行，係啦，一路喺度同佢行，就係講述佢生前啊犯過咩錯啊，幫佢去化解呢個冤孽啊。OK，係啊。大望雲里離地苦，出明關明關縹緲路難行。哇！佢一句有10個字，有30個音嘅。係咯。離地苦，離地苦，出明關明縹緲路難行。簡
簡直係好啊難過 R&B 嘅轉音你啊！下次可以試下將呢啲元素擺落新歌度。真係難啲轉到音咧，離地苦啊，出啊明關縵緲啊，路難行。好難。好難啊，真係。誒，我哋又做一樣，你哋好有天分，有天分天分，個個都話我哋有一天分定有天分。我想問你而家手上面揸嘅呢兩樣嘢係咩嚟㗎？代表先人嘅肉身，好簡單嘅啫。就會挑起㗎啦。好複雜喎。我估你玩下先啦。我試下個手部嘅動作先。向上畫個圈，畫個大圈，係啦，跟住又畫個細圈，係啦，呢邊又揈過褲啦，咁啊唔錯嘅，我覺得佢捧住佢，晾住喺個膊頭度，係啦，晾住喺呢個膊頭度，係啦，輕輕得噶啦，係啦，隻腳揈出可以去，係啦，你又可以配合嘅，支翻喺度嘅時候，一收一揈一揈，係啦。褪後兩步，踏前一步一個圈，係啦。跟住擺個架，嘿，唔錯。我覺得我有一個架，有咩架？雕架。好嘅，多謝。點啊？我成日覺得咗少少都有啲眉毛啊，再改善下就可以，一齊同我一齊做啊！好啊，我哋會努力練習啊！你帶我入行，我帶你入行啊！因為你入我哋行可能好簡單啊，以你嘅天資，以你嘅天資，你嘅音樂嘅造詣。多謝多謝。阿 Jer 同 Tiger 體驗完翻嚟覆去嘅